好多人都以為小炒王好複雜，其實自己喺屋企唔使2分鐘就輕鬆搞掂，仲非常好味。又嚟咯喎！嗱，今日呢個菜啊，佢係好簡單又好送飯嘅，你睇住啦。嗱，呢隻呢就叫韭菜花，洗乾淨佢。我呢邊5蚊一斤，唔知大家嗰度幾錢一斤呢？呢個魚蝦仔，無論你攞嚟炒乜嘢都好好食，大家可以試下，用溫水浸佢10分鐘。嗱，呢隻魚蝦仔啊，就有好多食法嘅，攞嚟蒸嘢啊、炒嘢啊、炆嘢啊，都係好好味噶。嗱，我將佢個鏈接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朋友可以去睇睇。韭菜花就要提前炒下佢，俾啲鹽有底味就可以炒到啱啱熟橙漆。再爆香薑蔥蒜，加入魚蝦仔炒香佢，俾啲豉油，再加入韭菜花、少許蠔油，炒勻佢就 OK。呢個酒店同款個小炒王超正啊！快啲試下啦〜